辛苦咗成日，終於可以有時間追翻到武俠小說啦。真係好攰啊！上回睇到個女主角練功之際，突然之間就遇到襲擊。究竟係邊個夠膽阻住本姑娘喺度練功？廢話少講，看招，睇下我點樣用暗器捉住你啦！等我避開先。究竟你係邊個？我一向同人無仇無怨，點解你要嚟攞我命？想知點解？跟我出嚟啦！你估我會驚你啊？好，等我飛身出去跟住佢先。呢一個人輕功了得，絕非等閒之輩，我都要小心啲至得。你已經中咗我嘅調虎離山之計啦！你睇下嗰邊，嗰邊睇到啲乜嘢啊？唔係右邊啊，係左邊啊！你講清楚啲啊嘛！草地有人，姑娘仔仲認唔認得我啊？上次喺武林大會，你破壞咗我成為武林盟主嘅好事，今次係嚟揾你報仇嘅。冇咁易，除非你打贏我啦！看劍，火焰神掌問你驚未？估唔到你嘅火焰神掌進步咗咁多啊！等我嚟啦！救命啊！我唔識游水㗎，我唔識游水㗎！救命啊！你哋好奸啊！暗算我，打我落水。咁就唔好怪我啦，受死啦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哎呀，女啊，咩事啊？咩唔好啊？又叫阿媽煮宵夜，而家又話唔好，快啲出嚟食宵夜啦！哎呀，原來只係發夢，好彩咋〜